每一間凶宅都有佢特別嘅規矩，只要你肯遵守嘅話，佢就會達成你嘅願望。今次分享呢個故事嘅凶宅，佢嘅規矩就係你每晚要同嗰個怨靈玩捉迷藏。大家好，我係藍骨子，好多謝大家支持凶宅收集師呢一個系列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呢個頻道嘅話，我係會創作好多懸疑或者恐怖嘅故事嘅。希望大家每晚聽完我講故事之後發個好夢。事不宜遲，我哋故事開始。原來你匿埋喺呢度，唔怪得知我一直都揾唔到你啦。聽到風仔講呢一句，我有預感啊，佢會彎低身望落床啊，所以我嚇到成個人都捲曲起嚟，用力緊閉住雙眼。我個心跳得好快，不停深呼吸，令自己冷靜落嚟。再聽下出面有咩動靜？咦？點解會冇聲嘅？我喺床下底等咗一陣，但係咩聲都聽唔到。唔通風仔已經走咗？係喎，守則話過，如果玩捉迷藏嘅時候俾佢捉到我嘅話，我就要交換個角色，輪到我捉佢噶咯。而且我仲要喺天光之前捉到佢添。我估佢一定係匿埋咗。我而家應該係要出去揾佢先啱嘅。但係當我一擘大眼，竟然就見到風仔全身灰黑色、嚴重缺氧嘅面孔喺我面前，距離唔夠幾公分。佢望住我笑，嘻嘻，到你捉我啦！原來佢頭先一直都爬咗入床底，等我擘大眼嚟嚇我。係啦，我記得凶宅收集師講過，佢同風仔傾合約嘅時候呢，有話過佢知佢已經變成咗怨靈。當我嚇到仲未回神，就聽到風仔一邊笑一邊跑出客廳。我慢慢由床底爬咗出嚟，順便將由風仔唔知點樣收埋喺地氈底嘅嗰隻貓仔救翻出嚟。佢係一隻年幼嘅街貓嚟嘅。唉，貓仔啊貓仔，你做乜嘢走入嚟我屋企啊？頭先咁驚嚇嘅畫面令到我全身都冇晒力，要撐住牆壁先至勉強企到起身。之前我都有問過凶宅收集師，如果我真係咁唔好彩喺天光前都揾唔翻佢，會發生咩事呢？佢就答我，任何守則都係等價交易，你需要承受嚴重嘅後果。但係我希望你記住嘅係，呢一個後果唔關風仔事嘅。呢個世界嘅規則本來就係咁噶啦。你想要高回報，就要承受高風險噶啦。行到出客廳，我望一望個鐘，而家呢先至半夜3點幾，距離天光都仲有一段時間，我應該可以揾到風仔出嚟嘅。但係當我想開燈嘅時候，咦？點解冇反應嘅？我知啦，一定係風仔刪咗個總掣。畢竟呢，佢先至係呢間屋嘅主人。佢比我更加熟悉呢間屋嘅。我嘆咗一口氣，對住空氣講：哎呀，風仔，你係咪覺得嚇我好好玩啊？係啊，我話你知啊，我一定會揾到你嘅。可能頭先喺床底嘅驚嚇場面已經令到我完全冇晒驚嘅感覺啦。我打開手機嘅電筒，四周圍咁樣揾風仔。係咪喺個櫃入面呢？唔會喺雪櫃啊？廁所？唔通喺呢度？始終風仔只不過係一個小朋友，加上間屋又冇乜地方可以俾佢匿埋，所以我只係花咗少少時間揾咗一陣，就發現佢企咗喺窗簾後面，地下仲見到佢突咗隻腳出嚟添。風仔，我揾到你啦！當我揭開窗簾嘅時候，就見到佢企喺度望住我傻笑。喺呢一刻，佢同一個普通嘅小朋友冇分別。揾到佢之後，佢就消失咗啦。我行埋去神壇，拎起貼住佢張相嘅布娃娃，講：遊戲就玩完啦，而家你要瞓覺咯，聽日再同你玩過啦。之後就將個公仔擺翻入櫃入面。我鬆咗一口氣，望一望個鐘，仲有幾個鐘頭先夠鐘起身。遊戲又玩完啦，
唉，今晚咧睇怕我終於可以正常咁樣瞓翻喺床上面啦。自從嗰晚之後，我就冇再匿埋啦。反正玩完捉迷藏遊戲，我就可以瞓翻覺好嘅。咁啊，不如花少少時間同風仔玩下啦。間屋又唔係大，好快我就會揾到佢嘅。雖然每晚都玩同一個遊戲，但係風仔咧總係笑得好開心嘅。我估原因係佢生前冇咩人肯花時間陪佢玩。話咁快喺呢間空宅已經住到第25日啦，我亦都完全適應咗呢度嘅生活。除此之外，我仲收養咗嗰隻街貓，諗住喺1個月之後將佢帶埋翻屋企。之前呢，我聽過老婆話中意貓嘅，等佢翻嚟我身邊，見到呢隻貓，佢應該會好開心嘅。今日我放工行翻屋企之前呢，就去便利店買啲嘢食。今晚買咩俾風仔好呢？佢最中意食就朱古力，不過而家天氣咁熱啊，擺幾日又溶晒。唔係啦，食得唔好嘥啊，擺2日我自己食鬼咗佢算啊。喂，終於揾到你啦喎！你哋唔使驚喎，跟我哋上車先講啦。強哥話想見你。喂，等，喂，強哥係我債主，我俾佢幾個手下捉咗上車。點啊？以為你搬咗就揾你唔到啊？唔係想走數啊嘛？你唔好誤會啊！最近呢，我同我老婆鬧交，咁所以就搬咗出嚟自己住咁啫。我有想辦法還錢俾你哋噶。但係聽講你每日都喺麻雀館喎。咁我都係想快啲還翻晒啲錢俾你哋啫。不如咁啦，嗱，我而家咧就即刻去撳錢俾你，好冇啊？你係有心還就一早還咗啦，而家唔使咁急嘅，跟我哋翻去啦，慢慢同強哥傾咯。唔係咧，我一定要11點前翻到屋企啊！我又唔係唔肯還。哇！而家你爭人錢，仲要擇個吉時，等你得閒先可以追你還錢啊？你咁係咁講，但係得啦，開車。我望一望車上面個鐘，距離11點得返半個鐘頭。今集嘅故事就分享到呢度，好高興大家喜歡凶宅收集師呢一個系列。如果想睇更加多文字嘅小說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嘅 Patreon。只要你訂閱咗之後呢，上面就有超過1000篇嘅文章同埋故事可以睇到。有一啲出版咗嘅小說呢，全本書嘅內容亦都會放咗去 Patreon 嗰度嘅。除咗小說之外啦，我亦都會將一啲 podcast 嘅合輯啦放上去嘅。咁呢，你就可以唔使睇廣告，又可以彈出桌面，一路聽故事，一路做其他嘢啦。最後講多句，我最新嘅小說《地鐵夜間保安守則》啦，已經喺各大嘅書店有售噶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係藍骨子，我哋下次見。